日，我哋嚟到東華三院鄧肇堅小學，呢度嘅學生同老師拎咗好多獎項，無論係學術、體育定係藝術，各個領域都有佢哋嘅身影，真係好厲害啊！我哋一齊去了解下佢哋背後嘅努力同故事。每個獎項嘅背後都有無數個日日夜夜嘅付出。今日唔單止係了解佢哋嘅成就，仲要感受下佢哋對學習嘅熱情同對未來嘅展望。呢度今日我要同 Maggie 一齊研究機械人，你哋兩個去第二邊啦。點解係你哋同 Maggie 一齊啊？我哋要同 Maggie 做 drama 啊！我哋先要同 Maggie 喺度跳舞啊！唉，你哋唔好爭我啦，邊個攞得最多獎啊就同邊個玩。我哋拎嘅獎一定多過你哋兩個。我哋 RoboMaster 之前拎過全港亞軍，Cool Thing at JC 賽馬會運算思維教育，全港小學生運算思維比賽都係決賽嘅常客，冠亞季軍拎齊晒。我哋夠拎到學校舞蹈至中國舞嘅甲級獎啦！我哋仲拎咗拉丁舞、爵士舞 solo 嘅甲級獎啊！ My friend got the best of the best award of TOEFL Primary。哇！你哋全部都好勁喎！睇埋我哋嘅表演先至再講啦。Oh, how the fairies will laugh and play as the mechanicals stumble and sway. Their performance will be a true company. We will cry from laughter. It's plain to see. Their acting may be bad, but their hearts are pure, and we shall love them all the more for sure. So let us enjoy the merry sight and revel in the fun of this midsummer's night. Sunny， 我知道你哋2年班開始就有得玩英語話劇㗎啦喎，細個就已經做英文話劇做得咁好，其實係咪要成日練習嘅呢？ In our English classes, we learn by playing an English drama, which makes it so much fun. When we take on as different characters, we practice speaking and listening in a playful way. Not only do we improve our pronunciation and intonation, we also gain confidence in using English in front of others. Performing in front of our classmates is exciting, and I love how this interactive approach makes learning feel more engaging. 我哋好着重學生嘅英文學習基礎，所以我哋喺學生低年班嘅時候會為學生安排好多學習英語嘅愉快學習經歷嘅。例如我哋會為學生安排一個叫做 game lesson 遊戲堂嘅活動，我哋會帶學生嚟到英語室進行唔同嘅分組活動，由我哋嘅英文老師同埋外籍英文老師帶領佢哋進行英語遊戲、閱讀同埋分享閱讀，甚至會用一啲電子學習嘅工具進行活動英語學習嘅遊戲，希望學生可以學得開心。我哋喺全級嘅2年班裏邊咧安排咗英文話劇嘅學習，係因為我哋相信咧英文話劇咧能夠為學生咧學習英語咧帶嚟正面嘅影響嘅。學生呢個語文能力能夠得以提升，係因為佢哋要喺學習話劇嘅時候咧，同其他嘅學生咧進行一啲嘅英語嘅對話，咁佢哋能夠學得更加多嘅詞彙啦，亦都可以提升佢哋英語説話嘅流暢程度。咁喺對戲同埋同學生一齊演戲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咧去建立到團隊嘅精神嘅。由於咧我哋喺2年班裏邊有英文話劇嘅安排啊，咁所以咧我哋亦都會喺裏邊咧做一啲嘅拔尖嘅安排。見到有啲小朋友表現好嘅話咧，我哋會將佢哋咧抽出嚟帶出參加我哋嘅一個嘅話劇嘅隊啦。咁亦希望學生可以參加唔同嘅話劇比賽。咁如果啲小朋友本身英語能力係高嘅話咧，我哋亦都會安排小朋友咧參加唔同嘅英語水平測試，令到佢哋有唔同嘅發展。Maggie 姐姐，你唔使揀得咁辛苦啦，同我哋去打波啦。係啊，我哋仲拎咗屯門區小學校際籃球嘅冠軍，學界冠軍啊！仲有全港3人籃球比賽，我哋都拎到獎啊！其實咧，我哋老師都好叻㗎，張 Sir 哋拎咗好多獎啊！我哋學校咧喺2016年其實就已經開設咗 STEAM 嘅課程，為咗將 STEAM 嘅教育融入去課程入邊咧，其實我哋喺高年級啦就有同佢哋一齊去做一啲 AI 人工智能嘅學習同埋訓練啦。咁喺低年級咧，亦都有安排一啲電腦嘅編程相關知識嘅。咁除咗入到課室同小朋友一齊上堂之外咧，我哋仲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校隊㗎，仲有一啲 RoboMaster 嘅校隊啦、Cool Thing 校隊啦、無人機校隊，甚至乎咧係 Marty 編程機械人嘅校隊。咁啊喺呢個拔尖嘅課程入邊咧，亦都可以培養到一啲小朋友出外比賽嘅知識啦，同埋學習到更加多有關嘅專科知識嘅。我哋咧亦都參加咗 Cool Thing at JC 嘅課程。咁啊呢一個課程咧係由美國麻省理工大學啦，同埋香港城市大學、
香港教育大學一齊編寫嘅一個關於編程教育嘅課程嚟嘅。咁我哋呢一個課程引入咗之後呢，其實可以訓練到小朋友嘅運算思維能力啦，令到佢哋喺解決日常難題，甚至乎喺做功課或者設計一啲工程方案上面呢，都係可以有好好嘅效益嘅。我哋喺上個學年呢已經拎咗超過70項嘅獎項㗎啦，當中包括全港小學生運算思維比賽決賽獲得 Scratch 組亞軍同埋最佳團隊協作獎。喺2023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獎勇奪學生創新銀獎，並且獲邀成為香港代表出戰亞太資訊及通訊科技大獎2023。嗰個比賽被譽為亞太地區同埋資訊科技界嘅奧斯卡。學生嘅傑出創科表現更加獲邀參與亞洲地區年度嘅創科盛事香港國際創科展，向國際介紹本校學生嘅科創成果。我哋音樂組啱啱喺維也納當地交流完返嚟，而喺成個交流嘅過程入面，我哋亦都參觀咗維也納嘅金色音樂廳同埋維也納歌劇院。喺成個交流過程入面，我哋亦都學習到維也納當地嘅音樂文化同埋維也納人對音樂嘅注重。而我覺得成個交流過程亦都十分之有趣，同時亦都好難得。而我哋音樂組亦都喺聯校音樂大賽2024入面攞到1個金獎同埋2個銀獎，同時亦都喺香港校際合唱節入面攞到1個銀獎同埋1個銅獎添。我哋學校除咗俾好多機會我哋去訓練同埋比賽之外呢，佢仲會俾我哋做一個領袖嘅角色，可以去帶領球隊去同其他隊伍去比賽啦。6年入邊最深刻我嘅應該就係籃球學界嗰陣時啦。我哋本來打冠軍賽嗰陣時，前半場都係落後緊嘅，然後好彩有好多阿 Sir 同埋教練咧鼓勵我哋啦。最後我哋反超咗呢場比賽，贏咗屯門區總冠軍啦。然後有幸去參加呢個全港嘅籃球比賽啦。我覺得呢6年小學嘅生涯入邊咧，奠定咗我好多運動同埋我嘅理想基礎啦。我希望我中學或者之後咧可以贏更加多嘅比賽，同埋我有一個好明確嘅方向，就係我之後要做啲咩，然後可以往嗰個方向去進發啦。我哋個理念呢，就係一所關愛、愉快、成就學生未來嘅學校，以學生呢為中心。我哋呢將每一個我哋嘅學生呢都當係我哋嘅仔女喎，所以喺學校呢，校長、老師同埋各教職員呢都係會圍繞住學生，將我哋嘅關愛呢係帶俾佢哋。我哋相信呢，學習係可以愉快嘅，並唔係呢就係話學習呢一定係要好辛苦啊，同埋唔開心嘅喎。咁所以我哋亦都咧係安排咧好多唔同嘅學業以外嘅活動俾小朋友咧去參與，咁同埋咧老師嘅課堂咧，我哋都會着重咧係用活動式嘅教學啊、遊戲式嘅學習啊，等小朋友咧可以開開心心咁去學習知識喎。咁跟住我哋就係講到咧要俾小朋友咧成就未來啊嘛。例如有啲同學咧佢哋係中意表演嘅喎，咁佢哋可以咧喺話劇上邊表演，又或者唔同嘅同學佢喺音樂啊、體育啊或者咧其他嘅科目上邊咧，咁我哋亦都俾佢哋咧係去參與唔同嘅比賽咧，去獲取呢個成績嘅喎。我哋都希望我哋啲同學咧就可以盡展所長咧，就發揮到佢哋嘅才華啊嘛。上個年度咧，我哋嘅男子籃球隊咧，佢哋咧都發揮得好好喎，咁就所以咧就攞到呢一個全屯門嘅冠軍。咁而咧講到呢一個體育咧，喺呢一個嘅屯門區或者全香港啦，每年咧呢個香港學界體育聯會咧都係會咧就將包括咗田徑啊、游泳啊、籃球、足球、排球啊等等咧，就整體各個項目加埋咧就計分。咁而我哋上個年度咧，我哋男子組咧亦都攞到咧呢個全年嘅銀獎喎。咁
咁呢個咧亦都可以見證到咧，我哋就係我哋嘅學生喺好多個方面咧都好有成績，咁先至能夠咧就攞到呢啲嘅獎項。體育啊，我哋亦都注重學術嗰方面啊。咁喺學術嗰方面咧先講咧就英文咧，英文嗰方面咧，我哋都會幫同學咧就係去參與咧一啲唔同嘅國際認可嘅考試，咁佢哋咧都攞到好好嘅成績喎。我覺得呢間學校最 create like and share 嘅地方就係同學仔每一個都過得好開心，成個校園都充滿住關愛。同學仔無論喺學術定係活動方面都好有成就，充分體現咗品學兼優。